欢迎收睇《舞动全城》。大家好。啊，坡师傅啊，一讲到中国功夫咧，好多人咧都会觉得系由李小龙咧将佢发扬光大噶噃。你有冇睇过佢啲电影先？当然有啦。啊，你有冇睇过其中佢一部电影叫做《死亡游戏》咧？梗系有啦。而《死亡游戏》里边咧，其中一幕咧就系由李小龙同埋韩国嘅高手池汉在嘅对打。而池汉在所打嘅咧就系韩国合气道，而当时咧亦都好多人中意练习呢一种武术嘅噃。啊，我都有听过，不过合气道呢个名咧就比较特别，究竟系咩功夫嚟嘅咧？我哋今日就系专程邀请到韩国合气道黑带八段嘅骆晴天师傅为我哋介绍。啊，不如我哋而家去揾佢哋，亦同我哋讲解一下。好啊。Thomas 话呢合气道咧果然好刚劲有力喎、哦。系、哎、你好。可唔可以问一下你啲问题咧？可以可以。嗯，咁我想知道咧合气道个名字都几特别下噶，其实系一样点样嘅功夫嚟嘅咧？合气道最特别嘅地方咧系以柔制刚啊、擒拿手啊、达摔嘅招式嘅。合系代表聚合咗敌人嘅攻击嘅力量同埋自己嘅力量。啊、气咧梗系气力啦。咁我哋每一招嘅智慧術咧，都會混合到對方同埋我哋嘅力量一齊去使出嚟嘅招式嘅。阿 Thomas 啊，咁照你頭先咁講咧，練合氣道嗰啲人咧，係咪一定要好大力咧，比較剛強啲，好似男仔咁先可以練咧？咁如果女仔比較柔弱嘅話，係咪就唔可以練合氣道咧？唔會啦，因為合氣道有好多用招式噶嘛，有拳腳啊、踢啊、擒拿手啊。智慧術啊，咁所謂智慧術咧，都係擒拿手啊，所以好適合啲女性去學噶。啊，我亦都有啲學員咧係五六十歲嘅學生嚟噶。啊，佢唔會話注重啲摔打啊嘅招式，但係佢好中意練習嗰啲擒拿手啊，點樣去防範人哋點樣捉啊，或者去脱離啊呢個捉嘅鎖嘅招式噶。阿 Thomas 啊，我听讲咧合气道以前咧系冇套拳呢样嘢噶，咁近年咧先至加翻去套拳噶，咁有咩最新嗰啲进展同我哋解释下？系啊，你讲得好啱啊！合气道二十年内咧先至开始发展呢个套拳嘅招式嘅，因为点解呢二十年前咧，韩国合气道咧系注重系锁手啊，智慧术啊。咁嚟到呢個美國個 country 啦，佢哋要好多學生咧會去比賽啊、表演啊。咁如果冇套拳去表演啊，咁我哋變咗缺乏咗一樣嘢咯。咁而家啲韓國啲師傅咧，好多咧都發展啲套拳啊，俾啲徒弟出去表演下佢嘅武術嘅。四個牌子。人的感觉都是说合气道比较好像徒手空拳去打多一点，有没有一些用兵器或者比较特别一点的兵器的方式的呢？有韩国合气道是聚集了以前我叫做花郎道的拳脚、飞腿和兵器的招式的。兵器方面呢有短棍、长棍、和日本剑 的招式的。等我睇一阵，带你翻去馆度，叫啲学员示范俾你睇。好，等我哋咧而家即刻去睇下咧，呢个 Thomas 同埋佢啲高足咧，点样为我哋示范下韩国合气道嘅套拳咧，同埋兵器啊！我而家咧系趁呢个机会咧，介绍下呢个韩国合气道特色嘅兵器，系一支短棍，同埋一小绳咧，可以扣喺个手度咧，可以发挥咧自如啦，咁样可以袭击呢个敌人啦，有時咧，我哋會係袋喺一個袋度噶，因為出去做 security 嗰陣咧，我哋會收埋喺手度咧。當有人襲擊我哋保護嘅人嗰陣咧，可以咁打出嚟，咁樣打去。咁而家咧，我又由兩位黑帶嘅徒弟咧，就打一個套拳俾你哋，大家睇下。Bomb pad, right hand. One, two, three, four, two, two.
另外一樣合氣道的兵器呢是竹劍，我們會用來呢攻打這個合氣道這個短棍的兵器的。咁而家由兩位徒弟示範一下，就其中一樣招式，我哋教初學者嘅咧係安全點樣落地嘅。而家由我哋 Chris 嚟示範一下。你見到佢係點樣可以落地咧？唔會傷害到自己嘅。你行開 ，OK， let's go in the box。你會睇到我哋啲學童咧，係好安全咁落地。呢招咧係教你點樣可以碌落地，唔會傷害自己，因為你受到依邊推嗰邊咧，咁係。剛才我們看過韓國合氣道的基本功和兵器的演練，我還知道波師傅韓國合氣道其中一個特色就是剛柔並濟的。哇， Emily 真是厲害，不如現在由樂晴天師傅和他的高足親自為我們演練一下以柔濟剛的技術。好啊，Yeah! Yeah!